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Illume Films。好開心啦，可以提供場地俾 Illume Films。好多謝阿 Pat 背後為咗策劃呢一個嘅活動。有好嘅港產片睇，我哋俾啲掌聲 Illume。加油啦！我叫 Patricia 啦，3年前過咗嚟多倫多呢邊嘅。年零之前呢，就開咗一間電影發行公司，都係喺香港嗰度去物色一啲香港電影，咁就將佢哋帶過嚟北美俾呢邊嘅觀眾睇啦。係你教唆佢殺佢父母，你當嗰一次係一個預習。話我啦，我冇問題㗎我。呢場戰爭喺我命運裏邊係不堪回首嘅劫難。記住，牛高頭唔使理人哋，向前跑。其實我係純粹從一個觀眾嘅角度嘅，即係自己中意睇電影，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即係自從我想帶多少少嘅香港電影過嚟之後呢，好彩啦，之前都有一啲嘅唔同嘅 event 啦，就有機會同個戲院啊佢哋溝通，咁就叫做係嘗試都即係開始接觸咗佢哋，變咗慢慢咁樣摸索到呢，其實係咩一回事咯。即係 Illume 因為係代表即係發光啊，我其實本身即係我又諗翻起我媽咪幫我改名嘅時候，我中文名其實都有呢個含義喺度嘅，即係希望發一啲光芒出嚟，去幫到人咯嚇。咁如果套翻落去電影就更加即係貼切嘅，其實我覺得，因為電影其實都係光與影之間嘅一樣嘢啦。點解要做呢樣嘢呢？其實係為啲乜嘢呢？咁係慢慢會發現，其實原本自己私心想睇一啲電影，發覺喺多倫多或者係北美呢邊係比較少喺呢度有得睇，但係慢慢會變成能夠喺北美睇到更多嘅香港電影，好多人呢係覺得一件好幸福嘅事。慢慢會覺得其實你係做緊一啲有意思嘅嘢，咁我就覺得其實無端端踩咗入嚟呢個圈裏面啊，原來都係幾有意義咯嚇。可以嚟嘅時候咧，我提咗自己一定要插下個袋，冇紙巾。咁今日咧就係做《年少日記》嘅首映啦。咁聽日因為會正式上映，咁做首映咧，咁通常我就會請好多啲傳媒朋友啊過嚟啊，咁就即係做下宣傳香港電影呢件事啦。因為即係本身喺海外嘅香港人，咁我哋呢度多倫多咧有好多香港人喺度住，佢哋都好渴望咧想睇多啲香港電影。但係可以留低我哋影張合照，之後我哋會同導演同埋演員一齊傾偈。好，我唔阻導演同埋小姐，不如你哋同多倫多嘅朋友 say 個 hi 先好嘛？多倫多嘅朋友已經hello。咁我哋其實係又係拍之前唯獨已經見過幾次，咁然後我哋已經冇乜再相遇嘅機會。佢其實咧係同自己講就話你要 make a promise 就話，即係你要好好俾心機讀書咁，第時就要考港方 U 咁樣。跟住會見到原來有啲嘢我哋係見完之後即係而家係即係社交媒體嘅年代啦，佢哋睇完套戲，佢哋中意嘅，佢哋真係會多謝嘅，即係話啊好感激，即係你哋會帶到過嚟，令到我可以喺呢度有得睇。最近都有個有趣嘅 comment 嘅，就係金像獎啦，就宣布咗邊呢啲電影係攞咗提名啦。咁有一個觀眾就佢話啊，睇咗最佳電影嘅候選提名電影，佢話有一樣嘢好 surprise， 好驚喜嘅就係嗰5套電影都全部喺北美咧係睇過嘅。咁我覺得即係睇到呢啲好有少少窩心嘅感覺咯，因為原來係有人 appreciate 咧自己即係做咗一啲即係少少嘅嘢啦，即係帶咗啲電影過嚟，佢哋真係入場去睇，去欣賞到嚇，咁我都覺得開心嘅。我唔知有幾多人。
學年少日記啦，咁啊都做咗2個星期啦。咁我哋就約咗導演啦，卓導演啦，同埋小野2位咧，就同我哋做咗個借票嘅。咁我哋就呢個借票就俾成個北美嘅觀眾啦，就會係 online 嘅形式。咁但係多倫多呢邊咧都知道有好多觀眾就都中意會聚埋一齊傾下電影嘅嘢，咁所以就有 Haven Bruce 呢邊就做場地嘅贊助咁樣。咁而家卓導演同埋小野咧已經 online 等緊啦。見到啦。我見到。Hello。佢哋見唔見到大家？如果你哋咁樣再落去嘅時候，你覺得男主角即係井上係值唔值得原諒咧？咁唔知你有冇即係呢個考慮，即係話即係擔心，即係香港啲觀眾能唔能夠接受到咧咁樣？佢唔抵得自己個下一代咧活得比自己嘅童年幸福啊！即係因為我已經俾錢養你啦。其實每個年代咧都係個電影會反映翻嗰個年代係發生緊咩事。近年其實的而且確咧係多咗好多新進嘅導演，佢哋未必之前會有好多作品出過。香港嗰邊亦都有好多即係譬如首部劇情片嘅基金啊，嗰啲可以 support 到佢哋去做一啲佢哋喜歡嘅題材啦。近排我嗰班有個學生寫咗封遺書，想自殺。其實我哋啲殘疾人係好難揾到院舍嘅。如果俾我有能力嘅話，我再收啲貼。咁對於近期會有啲新進導演拍一啲冇咁常見嘅題材，好似《白日之下》《年少日記》啊咁樣。咁多制度，但係你而家話俾我聽，呢啲所謂嘅制度，連一個細路女都保護唔到。你覺得好離譜啊？啲嘢每日都喺度發生緊。創作者咧背後嘅創作意念係有啲 message 係想去影響翻嗰個受眾嗰個觀眾。咁借住呢一啲嘅機會，佢可以將自己想要嘅嘢去拍成一個電影，去呈現喺觀眾眼前，令到觀眾都又有新鮮感，又可以即係領略到個中嘅一啲嘅 message 咧。咁其實係一件幾好嘅事咯。我本身咧其實就唔係做開電影呢個行業嘅，我以前喺香港係做法律有關嘅工作啦，所以係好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可以入到呢個 industry。咁呢個咧就係 Pepsi 啦。咁咧我就養咗佢都7年啦，而家。咁嗰陣時過嚟移民咧，帶埋佢過嚟咯。嗰陣時喺香港領養佢嘅，咁過到嚟梗係唔捨得㗎啦，一定要寵物更新㗎嘛，係咪？咁佢都幾適應咯，過到嚟呢邊又多地方啦，咁佢出邊跑啊，咁都好開心咯。咁呢邊落雪，咁佢就未見過啊嘛。咁第一次我記得佢玩雪嘅時候咧，個樣咧係好興奮嘅。呢度就擺晒喺戲院度凍出嚟嗰啲 poster board 啦。咁每一套即係我都會攞翻嚟嘅，係唯一有一套咧戲院就抌咗我嘅，就冇問過就抌咗我。咁啊，嗰套就攞唔翻嚟，就好慘。咁啊 ，otherwise 嗰啲所有死屍啦，跟住我的天堂城市啦、命案啦、風再起時啦，覺得幾型幾靚咁樣。譬如第一套好中意嘅《正義迴廊》啦，咁跟住嗰度又擺咗套《阿年少日記》，就啱啱擺咗喺嗰邊。咁我有啲嘢都即係儲埋嘅，即係譬如我覺得即係有時啲 postcard 咁樣。咁都會派俾即係嚟睇嘅觀眾啦。咁但係我自己都想儲翻一 set 嘅，咁我都即係擺喺度啦。咁有多嘅都揾地方擺嘅。咁呢啲就係我即係有啲多咗嘅，咁啊擺咗喺度先啦。咁啊有啲就有啲電影紀念品啊，咁嗰陣時都送咗俾我，咁我都 keep 啦。咁試過有啲簽名嘅 poster 啦，係啦，咁啊簽個名嘅，咁我又 keep 喺度啦。咁呢度有一個。嗰陣時
都搞過一啲特別場咧，係同呢度嘅一啲團體啦，一啲社區嘅一啲 non-profit 慈善機構咁樣。咁呢間咧就係至愛啦。嗰陣時就同佢一齊做咗《白日之下》呢一套嘅特別場。咁都希望可以同即係社區嘅唔同嘅團體即係大家合作翻，同埋對個 community 係有翻一啲嘅互動喺度咯。其實年少日記都有做嘅，嗰陣時做呢個嘉禾就同佢合作，都係做一個特別場咁樣咯。細個嘅時候開始咧，都有去儲黑膠碟啊咁樣嘅，同埋都會買下啲電影原聲大碟啊嗰啲。呢度有一個咧，就係20幾年啦，已經20幾年前嗰陣時出咗呢個咧，係其實係 CD 嚟，呢個唔係黑膠。即係因為我好中意《花樣年華》，佢套戲我真係好中意，同埋嗰個配樂、嗰個電影音樂好聽，咁所以就嗰陣時買啦。咁裡面就有張海報，咁又係好中意，咁咧一路裱起咗咧，咁就而家擺咗喺度，係啦，咁啊之前一路都喺香港都擺喺屋度，係咯拎埋過嚟咯。因為聰明人唔係要知道做啲咩，係要知道咩唔應該做。其實我都好欣賞《風再起時》，因為佢真係拍得好靚。呢套戲咧，其實唔係一味淨係即係大卡士，即係好多好出色同好出名嘅演員。佢其實背後都係想帶出一個香港嘅故事出嚟。所以我都知道有呢套電影嘅時候咧，都好有興趣咯。好，我哋都有好多香港台嘅朋友喺度啊！好，咁風再起時啊，好感激 ，thank you。係啊，我哋想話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大家聽到㗎，聽到㗎。咁啱Aaron 又喺北美開演唱會，仲要嗰段時間即係多倫多係即係尾站嚟嘅，好好彩嗰個時間真係夾得到。嗰次係啊，真係好開心。咁呢邊又認識咗一班即係傳媒朋友啦。咁雖然係第一次都梗會有啲甩甩流流嘅，但係即係好多人去 support 呢件事去發生咯嚇，即係無論係傳媒啦，或者係電影公司啦，亦都有好多觀眾其實都好支持嘅，因為佢知道有機會係有哇郭富城同佢 live 喺個戲院度 Zoom 去傾偈，佢哋都好興奮咯。最困難，我覺得係同戲院嗰邊建立一個 credibility。老實講，呢度啲大嘅戲院，佢哋主流嘅電影咧就係啲大嘅北美電影公司 ，Marvel 啊，即係Universal 啊嗰類型嘅。咁我哋呢啲香港電影咧，對佢哋嚟講係一啲即係細嘅電影啦。佢哋未必會相信係真係會有市場嘅。咁嗰度係開頭吃力嘅，咁但係一旦其實係建立咗個關係，你係真係介紹緊一啲好嘅電影俾佢哋嘅，係有票房嘅咁樣，咁佢哋就會多啲去即係注意同埋去同你合作上咧係更加暢順咯。北美以前未必有咁多電影咁快，差唔多同步嘅時間喺戲院睇，大家就留喺屋企就睇盒子。咁有時呢啲盒子即係唔係一啲正當嘅途徑嚟嘅，同埋亦都大大咁減低咗呢個觀賞電影嗰個感覺咯。即係你坐喺個電影院裏面，你有周圍嘅聲音、大嘅畫面，其實嗰個拍嘅電影嘅過程裏面咧，其實係考慮咗好多嘅 elements 咧，係擺咗喺裏面，其實係想你有嗰個 experience 咯。咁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尊重嗰套嘅電影咯，咁可以入到戲院睇，其實真係好唔同。